文進講呢啲講嗰啲，就揾咗老友記，係亦係我哋呢個頻道最有吸引力、號召力嘅嘉賓阿田啟文，咁啊個 view 數都仍然係 top one 嘅，跟住就係到吳思遠啦，即係嗰啲㗎啦，係嘛？咁啊揾阿田雞咧，上一集咧就祝賀咗去，就攞最佳男配角。喂，年底金馬獎有冇機會？等緊咯，佢哋有好多人要報名嘅，要入圍嘅，要等入圍㗎嘛。係。咁10月1號咪知咯。咁啊，跟住有冇片約不斷或者係即係 offer 不斷啊？唔係有拍咗個嘅，係啊係有拍咗個嘅。台灣片、唔係香港片，香港片係啊，啲群戲即係嗰啲飯氣攻心嗰啲一堆。冇，唔係一個阿卓祥導演，即係佢嗰個《薪火相傳》嘅。哦，係啊，阿關做監製嗰個。咁嗰個我覺得幾得意咯，佢揾我，跟住然後嗰個角色，我覺得幾有趣咯。係，咁啊都係好導演，都係有心嘅。係有心。嗱，呢幾年我哋都喺個行業入邊見證住搶演員好旺，然之後就冇錢，然之後因為 SIPA 就個個北上係嘛？係，即係周星馳都北上啦，係啊，阿黃晶又北上啦，個個北上到咧係最旺嘅時候係2012年一路到2017年，個個大陸嗰啲明星稍為大嘅都話：喂，我哋搞間公司 IPO，跟住就上市就套現。當時全部聽啲古仔㗎嘛。係啊，係大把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到17年范冰冰事件即係大家查稅，到19年疫情嚟啦，而家咧就冰河時期啊！啲人咁講，係我哋就切身體會。以前每個月都有好多人話：文進嚟幫手寫劇本啊，做監製。咁我呢啲工種咧就真係要第一關噶嘛，俾編劇費，但係咧就越嚟越少。咁你就做後邊製作，因為你幫阿周星馳，即係大家和平分手之後，你都要有你嘅路。咁我知道咧，你係幫過阿鄭中基嘅。哦，係啊。咁就又幫過葉念琛啦，係啊，跟住麥莊有冇幫過？阿莊文強就冇嘅，但係我同阿麥兆輝係一路嘅拍檔，幾廿年嘅拍檔。哦，係阿 Alan 嚇，係咁啊喺呢個過程入邊，你都見證住好忙到好清閒嘅階段，所以去台灣拍個幾月都冇所謂。有㗎，不過就嗰個係即係想專心做下一個演員咯，就唔好成日太多身份，同埋太多事啊！即係你又做緊呢啲，又諗緊第二啲，咁你會分心㗎嘛？係咁啊嗱，係離開星輝嗰時應該係星輝啦，19年咯，離開星輝。2019年唔係09年係咯，因為長江7號係07年㗎嘛，咁啊09年離開，所以後邊嗰啲西遊伏魔啊、美人魚啊、新喜劇之王全部與你無關啊。冇關。好啦，譬如好似今次呢個功夫女足，有冇阿星打個電話？喂，不如叫阿田雞翻嚟幫手啊！冇，佢有打俾我，但係就唔係嗌幫手，就問攞阿嘉玲個電話。當你係電話簿。唔係，佢話喂要揾阿嘉玲，咁跟住我咪揾阿嘉玲。我話喂，周生揾你。係周生，點解唔叫佢打俾我咪得咯？咁佢一定又隔兩浸㗎嘛。我話不如咁啦，唉，你俾你個助手。我又話俾佢個助手，我又話俾佢個助手，你哋先接啦，咁咯。咁啊，但除咗佢當你做電話簿之外咧，平時因為好似阿聰同埋阿 Vincent 咧，耐唔耐都會同阿周生食下飯、吹下水啊。你有冇呢啲咁嘅待遇啊？食飯就少咗啦，就傾下嘢耐唔時咁咪喂。過嚟傾下偈啊，咁咪有嘅。係，因為始終你都係屬於佢信任嘅核心嘅，因為佢朋友好少噶嘛。咁呢樣我唔敢講啦，可能佢有好多朋友，我哋唔知咧。嗰啲或者嗰啲朋友係好有錢嘅，咁佢唔需要周街講噶嘛。係啊，我哋呢啲冇錢嘅，咁你有時候不可以冇朋友嘅，視乎你係咩朋友啫。朋友係咯，咁啊千祈唔好信咗阿李修賢阿修哥嗰句説話。
嘛係嘛？咁佢唔知啊嘛，佢哋都冇交收，咁咪以為佢冇朋友。係咁啊，一路我哋即係觀察周生嗰啲戲咧，其實我都好 enjoy 嘅。係，即係啊，我覺得係好真係。如果你話創作拍戲上咧，我哋香港電影界佢啲一範啊，有邊個可以取代咯？因為晶哥我同你都熟啦，嗱臨快手一條橋跟住拍完，但係佢商業行為嚟噶嘛。係啊，阿星咧就之前就當嗰啲係藝術精品。係。雕琢到咧有少少瑕疵都唔得嘅，我覺得係咪咁樣嘅態度啊？同意。咁所以每一部都成為經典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啊係兩個套路。咁嗱，我哋又楞少少講功夫女足啦。好多我睇啲評論啦，或者我自己覺得就話，周星馳已經係唔再重視香港市場，遠離咗我哋嘅香港觀眾。我哋喺佢。即係你幫佢手嘅時候，就算長江七號佢自己做，都其實希望變咗迪士尼，都喺香港都有收入噶嘛。咁以前最勁嘅時候，國產007只有香港人先敢拍噶嘛，呢個咪係嘛？咁而家咧，似乎香港第一市場太細，第二就係咪佢已經同我哋嘅中低層市井有啲脫節咧，照道理就佢個創作敏鋭，咁又唔會係咁樣嘅喎。你作為佢曾經嘅拍檔，你又點睇佢啲10幾年嘅發展？我估都要去面對翻市場嘅。係，即係嗱，譬如你依家佢對上出完呢個新喜劇之王之後，咁。佢嘅係美人魚2，美人魚2嘅到依家都未出，因為佢揾錯咗導演啊嘛。咁唔係咁美人魚2之後棘住之後，咁佢覺得哇，我都要快啲，係咪要有嘢先咯？咁所以佢今次佢拍功夫女足好快完，好似舊年3月嘅，舊年4月開鏡，舊年4月開鏡，跟住並領辦啦。我哋以前嘅有一個不成文嘅規矩噶嘛，點樣都會補下戲，即係因為嗰陣時候係學咗向生嗰啲，向生話補下戲就會旺嘅，咁所以啊部都補，咁啊所以部都旺啊。咁跟住今次又冇補戲，咁佢好有信心。好有信心，知道自己要乜咯。咁我估即係因為啱啱一出嚟，我都有留意啦。即係嗰啲口碑，中意嘅就中意，唔中意嘅就挑剔嘅，係咯，挑剔。咁亦都攞嚟同呢個少林足球比較噶嘛。冇得比較噶喎。咁咪所以咪就不如喂，既然你哋要比較，不如我就唔好比較啦，我就單一啲，即係。頭話俾你聽，我就拍個真人版嘅卡通片。係，你覺得啱。其實就係卡通片，足球小將女人版嚇，就上。但係最犀利嗰樣嘢咧，就係喺7月11號上畫之前咧，零宣發。咁佢原本唔係7月11㗎嘛，佢原本係717啊，好似717、725咁嘅，原本即係世界盃之後嘅世界盃之後，正式嚟講應該係，因為通常我哋做排戲或者市場觸覺，知道世界盃嘅時候，你走去排片，鬼睇啊你咩？仲要係 final 嘅時候，係咪？都係1場2場啫，千祈唔好喺個初賽嗰陣時一日睇幾場。咁你跟住佢突然間係喺我收到消息嘅時候係5日前，7月11，哇！我嚇又冇發佈會，又冇海報，乜都冇，零係咯，零嘅，淨係佢喺個 panel 嗰度影張半隻相咁樣就係啦，就係咁，預告都未有啊，係啊，預告都未有，咁我自己話。得唔得㗎？零宣傳喎，咁我覺得佢真係做咗一個好漂亮嘅嘢，就係通常如果屬內地嘅都會知道，你一定要抌好多宣發費，係啊，要俾買排片，
要翳契弟嗰啲咁嘅公眾號，全部啲水軍啊咩嗰啲，全部要噶嘛。佢而家零斗零都唔俾你哋賺，所以幾犀利啊！冇啊，就冇。咁亦都話咗俾大家知，唔係一定要咁樣。呢啲叫飢渴營，係啦，飢渴營銷啊！飢餓營銷。恨你哋鬧啦鬧，你鬧你咪嚟睇下咯。咁係你鬧都要睇㗎，你睇咗先鬧啊！成功啊！咪成功啊！嗱，我冇宣傳，咁咪啲人揾唔到食。揾你唔到食啊，咪偷你票房，偷你票房，係啊！請啊，你唔俾我揾食啊，我偷票房。唔係啊，因為呢啲戲院真係好凄慘啊！我上個月餓咗好耐啊嘛。我上個月喺珠海見到一個係珠海中山咧，廣州去做好多戲院啊。個老闆同我講，阿老井啊，佢話以前我哋啲戲院一日係20萬收入，係而家一日係3、4萬。咁咧，而家咧應該係都仲有8、9萬嘅屏幕。過完呢個暑假咧，大陸嘅電影院嘅屏幕應該起碼減咗1/3到1半，因為你間戲院燈油火蠟一日3萬蚊收入，仲要分一半俾片商，你點啊？你點喎？所以而家原本嘅買飛大堂可以分出去啊，影相又好，啊賣玩具又好，啊賣食嘢又好，全部嗰啲實打實嘅租啊嘛，係咁危險啊！咁你話呢個功夫女足零宣傳之下，咁而家去到夜幾億啦。係22啊，22、23。同埋咧，佢其實天時地利，因為咧我做節目有時都預測下，同大家講下，喂暑假有啲咩戲啊？要上功夫女足有啲咩對手？嗱，賈玲嗰度又冇上到。哦，即刻褪後啊嘛！沈騰咧就係呢幾日先上。呢幾日先。係啦，即係嗰啲咩，我啲龍餐館。係啊。其他嗰啲咧，譬如年會不會停咧就。冇預期咁好，咁另外而家佢最上畫之後最大威脅嗰套叫八仙，係後上，係咯，咁啊而家冚過去，咁當然最犀利就係大陸華夏，即係佢哋嗰啲話蜘蛛俠唔好上住，因為阿星咧由7月11號至到7月尾咧，佢係獨家享受呢個票房啊！咁咪受到國家祝福啊！係啊，直情嗱，好似有啲人喺網上面批評嘅，聽講係中央啲唔知係咩部啊，總之係官媒咧去撐阿星，你哋唔好諗。有中央台有出啦，係支持噶嘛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大家接受阿星去做路演，借票場，係香港。好似都有謝票場，有，係嘛？有謝票場，即係你嗰日有睇啊？係啊，我有睇。咁啊，好似阿嘉玲姐都有去幫手。有幫手。咁因為以前阿星好似唔會做呢啲嘢噶嘛。唔係唔做，冇做咁多啫，少啲啫。咁咪搞到佢做嗰啲咪益晒啲黃牛咯，咪炒飛咯，咪3000蚊張。嚇！香港定係大陸啊？大陸。內地嘅嗰個戲院賣嘅嗰啲有借票嗰啲場咧，就賣300蚊張嘅，賣300，即係拎出去就變咗黃牛，黃牛就賣3000。好過炒謝霆鋒、劉德華嘅演唱會飛啊！仲要搶啊！3000蚊仲要搶，我話有冇咁離譜啊？我話啲人就係咁咯。冇啊！第日睇戲要實名制咯。唔係咁亦都帶旺咗個市啦。係，所以係要多謝。即係多謝係有票房影響力，係佢啲人願意翻戲院。係，因為我哋而家我唔知你同唔同意，或者問下阿田生，你有冇人揾你去拍豎評啊、短劇啊、AI 啊？嗱，我哋都屬於好多人啊。喂，文老師嚟做下啲，有冇人打你主意啊？有，成日都有。咁你有冇去到啊？冇，因為我哋都係尊重我哋電影行。唔係啊，係我話啦，我唔係我淨係喺度問啊，我做嚟做乜啫？我為乜啫？我錢又唔夠，唔係錢咩唔夠係冇，即係冇，係冇，係咯，一來又冇，咁80萬拍80分鐘，喂，劇本費都唔通收你幾千蚊啊？係咪先？唔係，咁你又冇，跟住然後又要你完全係唔使 quality 噶嘛？係。咁你諗下，喂，咁我淨係諗一樣，我仲拍唔拍戲先啫？係。同埋又調翻轉。我係咪等住嗰啲咁多嚟食飯咧？捱到落去係咪？咁我話喂，你其實我年紀都唔細啦，大佬喂，佢哋嗰種取法
一個禮拜拍80集，每集3分鐘，哇！240一個禮拜，咁你要諗下啦。你犀利過我哋古惑仔第2集啊，11日拍戲啊！唔係，咁你咪就係去諗咯。咁你完全即係唔係我自己應付到嗱，我唔係我哋好容易俾人哋誤解，喂，你唔做係咪踩啊咁？嚇，唔係我哋做唔到啊，唔識做啊。係。我話喂，你嗌我都冇用啊！我真係唔做，同埋又坦白講，唔通我拍會好多人睇咩？超真係，亦都翻嚟，你唔好搞臭自己啦。不如唔係啊！你話喂，我一日100幾廿萬上落，點會你拍你呢啲？我爭在未用咁嘅對白答佢嘅。我話我真係唔得閒，我話我唔得閒算啦。咁但係。連生，你喺台灣翻嚟，中間原本我上2個禮拜約你，咁你就唔得啊，好忙。我後尾睇到 Facebook 啦，原來你哋啲少林足球兄弟，哇！真係羨慕死我個 gathering，阿黃一飛喺度啦，阿小龍喺度啦，咁阿聰都喺度啦，仲有二師兄都叫佢就我哋成日噏唔到佢個名。阿貓仔，阿莫美林貓仔啦，咁啊仲有邊個？哦，有嗰個踩蕉皮嘅李偉啦，係，同埋阿馮美能士班拿，唔係，我其實都嗌差唔多，未嗌曬嘅，但係就嗌咗啲核心喺。嗰日係阿飛哥生日係84歲生日。84歲，哇，都好，因為早輪都見到阿飛哥嘅一啲唔知係動作演員定咩，總之即係呢啲活動會見到佢。咁有冇叫阿星嚟啊？有嗌，但係佢嗰陣時候咩啊嘛，做緊路演啊嘛。佢家姐嚟咗，啊都有心喺度嘅，因為大家都望住，哇！呢個係真正我哋嘅集體回憶啊嘛，即係呢個係。我自己又咁就係話，我話喂，我真係少林足球咁多年之後，我哋好少，我應該未試過，係嘛？未試過，咁我先至話誒。真係不如真係見下，因為近即係好 sad 嘅就啲今年嚟講，好多人走完一個又一個，太多人走，我諗啊，哇！大佬不如真係見得一面，係冇錯啦。我係話喂，真係見得一面，咁我話喂，我哋即刻佢哋話喂，搞多啲。係啊，搞多啲，影多啲相，因為見得一面大家。我個頻道有叫説三道四，佢話文進你改名叫説生道死啊！真係，喂一有阿謝四哥，我哋又要講，阿 Nanson 又要講，咁個真係我都唔想我個頻道變到咁樣啊！大佬，我都希望我做捱多10幾20年㗎嘛，咁啊見到周邊真係有啲好啲唏噓嘅感覺。絕對係啊！唉，真係，即係依家你一望到，喂，又話邊個又走啊？係咯，咁你即係好似即係自己好 sad 咯。所以我哋最緊要身體好。係呢樣真，呢樣真，絕對要身體健康。保持呢個樂觀正面嘅態度。雖然個而家都仲係逆境，但係應該，唉，去到最谷底就會反彈㗎啦。我哋都要期待同埋。善用 AI 咯，而家唯有就係咁咪依家咪即係一個改革期咯，但係唔知即係唔知我哋一定要面對嘅啦，但係究竟要淘汰幾多人啊？跟住然後我哋點樣殺出條血路出嚟啊？呢啲係需要即係群策群力，大家諗多啲。另外就我同你都係屬於好樂意做公家事務嘅，咁你老哥而家都仲係電影工作者總會嘅發言人，係咁啊，就會長就係阿古仔啦。咁呢啲都係呢啲係燙手山芋嘅位嚟嘅，係嘛？但係田生啲對答 EQ 我哋就放心啦，古生都放心。咁啊，另外好多啲會咧，其實而家我哋缺乏咗一啲好似我同你咁熱心嘅接班人，唔係太多。又咁睇啦，因為大家你好景嘅時候，佢哋唔得閒；唔好景嘅時候，佢又要去揾嘢做。其實係搞嚟搞去都係搞嚟搞去就你有冇心啫？有心啊，冇嘢做就要嚟，有嘢做都要嚟，係咪先？係。都話我哋做咗咁多年，我哋有嘢做又嚟，冇嘢做都嚟。因為咧，時間係咩咧？時間係乳溝嚟噶嘛，擠出嚟就有。係。咁我今次咧就又唔花你太多時間，因為老友聚頭，我哋做2集。因為
真係發自內心恭喜你，多謝進入一個台階，向演技派攞獎嘅得獎戶進發。咁啊，希望阿卓祥套戲你啊精彩嘅演出，然之後咧雙喜金馬獎年底，如果你有提名咧，我去金馬獎捧你場。係咪？11月22喎，今年主席係張震啊嘛，係張震阿李平斌退落嚟啊，張震打個電話係嘛，喂，我都要嚟啊，咁樣啦，好嘛？咁啊係一定要啦。咁啊喺呢度咧就多謝阿田啟文，多謝你邀請我。有一句電話就嚟老友聚舊，好嘛？咁我哋同大家講，拜拜啦，拜拜。